而家我哋咧身處喺呢個地方咧，其實就係禮儀會啦，特登設立嘅一個我諗係專屬嘅充電站。咁我哋咧就叫做放空間。放空間咧，咁其實咧我哋係會開辦好多嘅唔同退休活動啦，一啲日營啦。咁裏邊係有唔同嘅工作坊，係幫助一啲參加者咧嚟到去放鬆身心嘅。例如咧就係我哋一啲可能有茶藝退休。甚或咧，可能係同大自然接觸一啲嘅花藝啦、生態盆景。其實你而家望咗身後呢一個，好似仙妙幻化又睇極光嘅一個場景咧，其實係一個我哋嘅一個 VR 裝置嚟嘅。就係當我哋真係哇好攰啊，好想有啲 moment 休息啊，嚟到呢度，其實我哋咧就係特登設計咗一啲可以專屬休息嘅空間。我叫做阿蚊啦，做社工嘅工作嘅 VR 呢個嘅科技啦，咁同埋亦都有一啲嘅氣味嘅帶領員嘅佢嘅一啲説話上面嘅帶領啦，咁去令到我哋去點樣可以聚焦喺自己嘅呼吸啊，或者腳步裏邊，咁就可以嗰一下咧。當下就係放低咗自己本身要諗嘅煩惱啦。你會見到我哋周間有好多唔同嘅語錄喺度嘅，好好去發白日夢啊，或者係放空，類似呢啲嘅語錄都係其實令到我哋咧係會好知道我哋係值得休息嘅。處理完一啲個案嘅工作啦，咁我哋要去處理嘅時候咧，都要聆聽佢哋啦，咁同埋都要咧接受咗佢一啲情緒咁樣咯。咁自己咧靜坐完之後咧，其實我哋都要揾一個空間咧，去令自己咧都釋放翻呢一啲負面嘅情緒出嚟嘅。因為其實咧香港轉變好大，咁其實喺工作上面對我哋嘅要求亦都越嚟越多、越嚟越大啦。咁慢慢去 burn out 嘅時候，其實到最後損失嘅一定係公司同機構，即係俾同事嚟放空啦，等佢哋可以有休息啦。咁亦都俾佢哋可以即係自己嘅情緒可以重整一下啦。人哋理解嘅唔做嘢啊，就唔係呢一樣嘢咯。亦都去同唔同嘅同事有一啲交流，嗰個團隊嘅建立唔係單單喺個工作合作上邊，而係我哋點樣去一齊同行，反而係會提高嗰個生產力同埋對公司嗰個歸屬感咯。我哋係要真係為自己嘅身體，為我哋自己整個人去錫下自己。我哋不如彼此休息，彼此好好看待自己。